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玩具研究所啊！咁喺影片開始之前呢，我想提提大家呢，即使唔係想睇呢一個表呢，去到後面都有一啲嘅新手教學或者配置嘅資訊嘅，咁就希望大家陣間都會留到去後面睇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先講解咗呢個賽場表先啦。咁穩居係 T0嘅，當然有我哋嘅 UX 鯊魚啦，因為佢嘅攻擊力實在太強大，而且持久力亦都唔係好差嘅。咁亦仲有我哋嘅神將啦，雖然神將依家難買啲，不過我覺得係幾有用嘅。咁去到 T1嘅位置，咁有我哋嘅爆擊，咁爆擊不嬲都係咁好㗎啦，因為佢打攻擊又得，持久又得。然後有我哋嘅龍王閃擊啦，冇錯就係我哋今個月嘅新品，我就擺咗佢喺呢一個位，因為佢嘅重量真係好鬼死重，然後啲攻擊力又 OK 喎，咁就有待開發，有機會可能取代到鯊魚少少，但係佢嘅持久力就唔係咁勁啦，冇計嘅。咁有長空天馬啦，之後咁龍騎士啊，鐘啊，隕石龍騎士啊，呢啲都老朋友㗎啦，都 T1 啦，梗係。但係呢，仲有我哋嘅 CX 騎士喎，又係今個月嘅新品。即使 CX 騎士佢個重量呢係比較輕啦，但係其實佢形狀睇落去真係好鬼死靚仔，即係佢有種防禦滑嘟嘟，即係可以線就攻擊，又下壓又上鏟嘅感覺，我覺得係幾正嘅。咁配翻個 G 啊、金屬紋章加 H 啊、W 啊、Z 啊，我覺得佢都打到嘅，其實唔係好差咯。咁之後仲有個鳳凰啦，其實鳳凰依家都退環境㗎啦，因為有鯊魚啊、長空天馬啊、爆擊啊、龍王閃擊啊，全部替代晒，只不過係味道好差咯嗰隻鳳凰。咁銀狼啊、木乃伊咧，其實佢哋兩個都係叫有機關嘅陀螺，咁持久力 OK 啦，咁就普普通通咯，不過唔會差到去邊嘅。咁 T1.5 個頭嗰度咧，就有我哋嘅日本大蛇。點解我擺喺度呢？因為我發現有啲海外嘅玩家都會用唔同嘅陀螺啦，咁我嘗試亦都會擺一啲比較好少少嘅外國陀螺嚟呢度嘅。咁唯一我覺得勁嘅外國陀螺就係呢個大蛇啦。咁佢爆發力同攻擊力有衝龍同爆人咁勁嘅，持久力都唔差，只不過係佢個重心分配得我覺得唔夠平均，佢有啲似係加大咗嘅犀牛，但係佢有兩邊又係特別突出同埋比較容易爆咯，冇計。衝龍啊、爆人啊、破壞力真係好強，暴龍也是啦。咁呢個勇氣咧，點解我擺前呢啲咧？講真，勇氣重量唔得，佢攻擊力真係好鬼死正。你配個 H 咧加塑膠紋章，佢都可以同其他陀螺打到有來有往。咁其實我都幾睇好爆人嘅。假如有個升級版嘅爆人或者呢個嘅勇氣，我都覺得幾好，因為佢哋兩個攻擊力咧都係好鬼死正。咁太陽神即係天陽光世咧，正反都好咧，其實攻擊力唔可以話好差，不過 OK。藍太陽嘅防禦力，我覺得佢個下壓我依家係覺得幾有 feel，只不過係喺賽場度穩居到唔到咧就唔得啦，因為太高冇計。只不過你拎出嚟打唔會爭太遠咯，你打騎士啊咩鐘啊龍騎士啊都打到嘅，除非人哋龍騎士 L 底睇咁就有機會贏啦，又 E 底就難啲啦。咁蠍子啦就雖然重，不過開始退環境啦。戰神咧就我幾睇好佢啊，因為戰神咧佢嘅攻擊力咧都揮得上呢個勇氣，只不過難抽啲啫。鯨魚就得個重字，不過佢啲攻擊力又係同我哋嘅天陽光世藍色模式有啲似。我覺得反而天陽光世藍色模式似係鯨魚嘅進化，只係可以再做誇張啲咯。天陽光世多個下壓人。咁仲有呢個嘅邪神嘅，我自己感覺呢一隻邪神咧就講真冇乜持久 feel 嘅。你打持久爆擊鯊魚神像贏唔到啦，更何況係時鐘咧。咁反而佢嘅攻擊力又冇咧，咁同呢個嘅騎士比起嚟咧，呢
個騎士起碼有防禦有攻擊，都有啲持久，有少少似鳳凰，只係輕啲啫。O.K. 嘅呢隻騎士，但係呢個邪神咧輕飄飄咁，你冇得點玩咯，真嘅。你用得起，你都夠大夠直徑，咁你都打嚟打去啊！你連格仔餅嘅重量都冇喎，真係好輕我覺得。咁 T2嗰度小籠包咧，呢排我見有好多人中意搭呢個咩嘅360 Kiko 底啦，360L 底啦，咁 O.K. 嘅小籠包其實。石頭人就比小籠包差少少，只不過石頭人佢輕得嚟都有個攻擊感。咁呢個古蘭魔龍咧就依家就比較容易入手啦，香港因為屯門市廣場都有得發售。但係呢個古蘭魔龍我覺得咧佢依家冇乜用啊，因為佢啲攻擊人咧未到最佳，即係你石頭人係6枚人啊嘛，咁就可以配翻3爪，但係你 X 世代三爪喎。你4枚人就有啲唔係咁好，咁呢個兩隻武士咧，我擺前啲嘅，因為咧嗰隻 BX 武士我睇過亞視嘅影片咧，即係亞視 NASA 大學生嗰度，佢話呢個嘅 BX 武士可以利用呢個970加上 LO 去同呢個神像抗衡，我覺得呢隻武士嘅打擊力真係好啊，只係 UX 武士比較差啲。但係 UX 武士有持久力啊嘛，咁兩隻武士其實差唔多，我會覺得佢哋上到場嘅。咁呢隻個鳳凰就冇得講啦，佢真係輕飄飄，而且佢啲攻擊人都未去到話好突出，好有攻擊力或者好有防禦力，但係都唔係好差嘅。咁龍劍咧我擺喺 T2尾，點解咧？因為龍劍其實一直日本都有人用嘅，都未到佢好差，而且其實3人我覺得呢個設計幾好，即係出籠用器都唔係差啦。咁然後依家就到 T3啦，火鳥其實打擊感有嘅，BX 鯊魚我覺得打擊感都係有嘅，紅臉就叫做可以破壞持久啦。咁然後鎖鏈啊、雙人啊，其實佢哋攻擊力啊、持久力啊、防禦力咧，相對於係差啲，但係要上場又未到上唔到場嘅。咁呢個BX 鳳凰呢個叫鳳凰長羽啊，我唔記得咗。總之呢個鳳凰我覺得都係 O.K. 可以玩嘅，只係有啲龍劍嘅輕版。咁呢個狐狸其實都 O.K. 啦。總之9尾呢個，然後黑騎士啊、三頭犬啊、惡魔啊、銀狼咧，咁呢啲全堆咧都係廢廢地嘅，冇乜用。咁銀狼雖然佢打擊感唔差咧，但係我始終覺得咧，因為佢4人咧就冇咁好打啦。咁呢個三角龍咧，佢整體設計差嘅，不過佢有一樣唔輸蝕。點解佢仲有 T3 坐？因為佢人哋有35、36克啊嘛，有重量。咁你獅子同鳳凰呢個又係有啲重量啦，唔會輸得去邊咯。咁 T4咧就呢個嘅騎士玩得啦，咁其他一堆又係老朋友，冇乜講㗎啦。我只係最想最後講埋呢個嘅蛇，呢條蛇即係黃蛇賓美啦，同埋嗰個獵殺詩人咧，我呢排玩開，咁我就覺得咧呢兩隻其實都唔係話好差嘅，因為你黃蛇嗰個都仲有攻擊力啦，唔差，佢持久都 O.K. 我試過佢哋兩隻都用560 FB 同我哋嘅時鐘鬥，反而咧都其實爆到時鐘，我唔可以話佢哋好差咯，即係其實 T4、T5 嘅陀螺都會有奇蹟發生嘅。然後 T5 嗰度，首先我哋見到，史提芬斯斗篷擺喺前面嘅，因為台灣嗰邊定日本好似有個配置咧，係用咗呢個嘅斗篷配上 O.P. 底，係我見幾好啊。咁直打其實呢隻嘅斗篷只係真係唔夠重，同埋佢偏重又唔夠爆引勁喎，咁就冇計啦。咁仲有呢個嘅全身暴風巨神，我覺得暴風巨神咧，佢重量就係唔夠咯。佢有翼引設計嘅，但係官方就比較保守啲，冇乜呢個翼引。咁都隻25週年嘅龍騎士咧，同天馬同烈虎咧，俾我擺到最尾，因為咧佢哋有時咧有少少翼引啦，攻擊力都 O.K. 嘅，但係因為太大攻擊力咧，而搞到自己冇力㗎啦。同埋其實咧，最後一啲陀螺咧，大家咧都唔使睇，因為有少少亂擺，只不過係
得頭3隻係正常咁擺咯。但係總之佢哋都屬於 T5 range，冇乜人拎嚟打。咁最後可能有啲觀眾好奇嘅，點解咧？嗰個獅子即係個人鐵志文到隻獅子嗰度隔離俾人塗鴉咗嘅咧，係我塗鴉嘅，因為唔小心擺錯咗隻陀螺尾板嗰啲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依家即刻去後邊嗰度睇下啲賽場配置同埋一啲比賽公式。Let's go！